好啦，乾透晒啦，咁咧就砂紙打磨。哇，你真係同啲灰差唔多，不過硬身好多喎，都唔係咁平板喎。立即訂閱頻道帶大家講究新界開工。但係散完啲都幾滑，好滑喎，真係散完真係好滑嘅。不過咧，下次批嗰陣時咧，一定要批足，即係批足啲，啲粒粒突突呢啲咧好難散，所以要批足啲。咁我而家要上啲罩面啦，即係面頭嘅罩。不過呢個咧唔係真係交俾客咧做試驗咧，就唔使整得咁靚仔啦，就試下睇下點樣用嘅啫。但係有啲咩要注意啊咁樣。好，搞掂，等佢乾。咁而家要由第二針啦。水泥咧跟佢步驟做晒啦。好啦，咁跟佢做晒之後嗱，摸落去面咧其實真係幾滑嘅，咁所以攞嚟可能做牆身啊，咁其實高前邊揾做牆身啊都靚，或者係嗰啲外牆啊，或者係一啲花園啊，或者係室內都 OK 嘅，幾好嘅，好過摸落去好滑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但係賽後檢討咧就係批嗰陣時咧，就真係要批足啲啦。係啦，即係好似批灰要批足啲，如果唔係咧散嗰陣時咧，佢凹咗落去就散唔到，要批足啲，係啦，就唔好有啲凹落去嘅。咁同埋散沙紙，好似啲散得唔夠咁啊，有條痕，即係有啲凹凸痕。但係如果散得靚仔嗰啲咧，其實咧就真係好平滑嘅，其實係啊，呢啲都散得唔夠，係咁散，但係啲散得夠嗰啲咧就真係好平滑，好似瓷磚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。好啦，邊隻嘢都知道大約點樣做啦，咁有多項服務啦，咁下次咧就做翻啲靚，知道點樣做翻靚仔嗰啲。